video 咧，我就想快速咁樣 sell 翻啲嘢啦，係啦，咁同埋我手機都冇乜電啦，咁首先 sell 啲 AK 卡啦，因為都要半退咁樣咯。呢一套就係俾人 hold 咗嘅，咁不過即係如果佢唔要我同你講啦，170啦，全部都係好優惠㗎。3張就70蚊，呢度180，唔係呢一 set 唔收。呢啲都唔收住，金牛座如果真係有興趣就揾我啦，但係應該都唔會好平嗰種。呢兩套就120蚊一套啦，買晒兩套計你100蚊一套都得。然之後呢個頭飾就20蚊啦，都係俾人 hold 咗嘅。呢一張就40啦，呢啲就12蚊一張，好似都係俾人 hold 咗。呢啲都係12蚊一張啦，呢個就10蚊一 set。呢啲就10蚊一張。呢啲頭飾有意揾我啦，我想清佢。入學有意揾我啦，呢啲新彈啊。最好就 train 啦，係咯，可以 train 翻。重複可以 sell 啦 ，CP 就10蚊啦，好抵。呢啲唔 sell 唔 sell。呢啲啊就5蚊一張，超抵，係5蚊一張嘅啫。呢啲睇下有冇人想要可以 sell 嘅，數咧唔 sell 啦，可能呢啲係俾人 hold 咗嘅，10蚊嘅啫。呢個頭飾啦係45蚊嘅，之後外音就45蚊一張啦，呢啲就 CP 就12蚊一張，10蚊一 set 俾人 hold 咗，呢個10蚊一 set，呢啲就5蚊3張啦，呢張有折痕，呢啲有意揾我，後面呢4張就唔係嘅。可能都有呢度呢啲啦，咁就呢一隻啦，開過 OP 嘅 ，Lotus Effect 啦，一隻就45蚊先啦，Mother Garden 嘅，好大啦。呢一隻舊版咖啡 D 啦 ，double 咗 package 啦，佢原本個 package 係冇黐力啦，係啦，同埋佢有啲 cross 嘅。25先啦，呢一隻啦，有分 package 同 cap 嘅，詳細 WhatsApp show 啦。Full of tiny cracks 咯，都有啲 cracks 咁樣。佢好正咯，咁呢一個就平親啦150，係。toast 啦，咁同埋 IG 可以揾翻我而家嘅 wish list 係乜嘢？開個 package 啦，有啲 crash 咯，我食咗啦，都係應該攤年嘅。呢塊就12啦。sorry 啊，一隻第二插部嘅 Q 啦，有翻 package 同 tap 啦，都係 WhatsApp show，咁佢就有啲 crash 咁樣，唔係 full 嘅應該都。詳細 WhatsApp show 啦，咁就100啦呢隻 ，OK tap 啦，落低佢嘅，120啦，呢隻 G-Cross 就有啲唔中，佢哋兩隻都有 last sprinkle 啦，呢隻 Squishy 好多，呢隻就100，兩隻買晒就200兩隻，超抵。sell 翻呢一隻，應該就 BNIP 嘅，而家100啦。呢一隻咧爆開咗 OK 啊，如果係冇黐力咯，乜都齊晒嘅。呢一隻就80啦，好平，兩隻買晒就減10蚊。然之後呢啲啊乜都齊晒嘅，我紅孖款齊晒，呢個有埋粉紅色嗰隻款嘅，係除咗特別版之外，同埋係啦，咁呢啲齊晒嘅，同埋 K。總之就WhatsApp 咗 show 呢啲，每隻價錢唔同嘅，我想問下，我而家略地 show， 因為唔係全部都 sell 嘅。呢一隻啊，有啲 crash 咁樣咯，都比較多，想要就WhatsApp show 啦，有翻 package 嘅，呢一隻就
40蚊啦，好 slow rising 咯，15蚊啦，有啲 quest 咁樣啦，詳細 WhatsApp show 啦，有翻 package 不過好殘啦，20蚊，一隻 Cavadia 啦，有翻 package 冇赤啦，同埋有翻個 pack 嘅，例如佢差唔多 full cracks 咁樣嘅，有 defect 咯，中間個位，sorry。呢隻就8蚊先啦。呢啲 super rare 都係想快啲清嘅，有意就 WhatsApp 問價啦。咁呢條 video 咧都差唔多係到呢度啦。咁有興趣嘅話就可以WhatsApp 揾我啦，係啦。呢啲 package tap 喺晒度噶啦。咁同埋最後我想收翻呢啲星星紙啊，睇你哋有冇興趣啊？呢個就係1盒嘅，呢啲唔平咯。呢一啲1盒嘅，重複咗啦，呢啲係唔同款嘅。呢兩款一樣啦，呢一款唔同嘅。日本買翻嚟嘅，即係我姑姐日本買俾我，我諗應該係。呢啲啦，都有呢啲款。夜光咯，佢話嘅夜光我唔知係咪。呢啲就可能平少少，但係都唔會平得去邊㗎啦。咁我都接咗788，一半啦接咗。然之後呢啲就係我冇重複嗰啲款嚟嘅。睇下成扎啦，呢啲有啲有興趣可以揾我嘅。係啦，咁我都接咗啱嘅。咁然之後呢本卡簿咧就50蚊啦，而家好平㗎啦，入邊乜都冇嘅，得本卡簿嘅啫。WhatsApp 詳細 show 啦。然之後呢張咧就40嘅，係得人 hold 咗㗎啦。但係即係到時如果佢唔要嘅話，棄單就可以俾你咁樣。之後呢度啲 N 卡我就齊晒嘅，係啦，可以揾我啦。最後尾呢 set 就爭對鞋，係啦，即係其他1至3單我啲 brand 都齊晒。呢啲卡包啦，睇下有冇人想要啦。係啊，之後呢啲就係唔係一 set 嘅。多出嚟嘅，即係啲卡套啦，想要可以揾我嘅，啲卡頁都係，咁就我 IG 咧就搞咗個抽獎啦，已經抽咗啦，嚟緊150人咧又會再抽多次啦，咁快啲去 follow 啦，咁呢段 video 就拍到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段 video 再見，拜拜。